咁正男今日屙咗屎未啊？未屙啊，屙唔出啊！哇！問佢屙唔出，佢又咁樣講，佢係咪有啲問題啊？問下老公先啦，你去。啊呀！入波呀呀！啊，咩事啊？睇下先，咩事？咩事？唔知啊！好驚啊！啊，咩事咧？點解會咁樣嘅？係點解？點解咁樣㗎？問下佢啦，再提示佢啦。啊，你屙咗屎未啊？哎呀，點解會咁㗎？我都話屙唔出屎啦 ，OK？哇！你做乜嘢啊？就算你幾日屙唔出屎都唔會咁㗎。咩？屙唔出屎？喂，佢屙唔出屎喎！嚇，屙唔出屎，咁要同佢通渠喎！嚇，真係通渠，好驚啊！唉，喂，你真係要通渠喎嚇！唔好啊，我幫佢通佢啊！唔好阻住我啊！唉，真係通渠啊！好啦，準備好，我哋要通渠啊！真係要通你渠噶啦嚇！你屙唔出屎好啦，等陣放個大屁你俾你聞啊！我放屁啦！嚇，我都放屁，我哋準備插落去放屁，耶！準備去放屁啊！我哋都放屁，同我放屁啊！成功咗，佢放咗屁啦！